先歡迎我哋今日第一位嘉賓麗英。大家好，呢個係未開翻嘅話，唔使嘅，佢而家聽緊我哋收音機一個好靚聲，可以聽到呢個訪問同埋全新嘅歌咧，都即將要喺呢度首播噶啦。命中注定在一起，一聽個歌名咧，冧冧住嘅。係咧，我哋就殺咗一條問題出嚟啦。咦，佢之前明明係着住條牛仔褲喺度解咒說明書，又走去洗衫嘅時候又喊晒啊咁樣嘅。係啦，我們沒有在一起啊。係因為咧，你睇下佢頭先笑得幾咯，咁樣。好，第一條問題，咁係咪而家即係有拖拍啦，有目標啦？咁又唔係，不過咧，我覺得之前三部曲係好 sad 噶嘛，咁已經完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寫翻啲我真係覺得好開心、好嚮往嘅嘢，想分享俾大家聽咁樣咯。哦，即係三首就真係幫佢清理解咗咒啦，係啦，之前嘅唔開心噶咯喎，整理咗啲垃圾桶咁掉晒。幾好喎，真係咁樣。喂，但係唔係喎，我哋收到呢首歌啦，有個文案嘅喎，我哋睇下個文案先。被浪漫包圍嘅我哋，忍不住衝口而出，我喜歡你咁樣喎。你自己都笑到咁甜。係因為咧，同埋又話去嗰啲花火祭嘅時候話要同對方表白告白喎。呢個場景咧，其實就有少少係關自己嘅夢幻一啲嚮往事嘅幻想嘅即係 FF 出嚟嘅啫。因為我成日睇動漫啦，又睇日劇啦，咁其實呢一個係好常出現嘅情節嚟嘅。咁所以嗰年又係即係呢首歌又係我第一次去咗呢個花火祭而嚟嘅。咁我就係企咗喺個煙花勁大勁靚煙花面前，咁我又會覺得哇！如果同中意嘅人一齊嚟就好啦。如果即係如果亦都因為睇咁多動漫啦，若然對方約你去睇花火祭咧，你就知道，哇，咁應該有嘢發生㗎啦，係咪咧？會容易諗多咗，會諗會向呢個方向諗咯。即係如果對方又係我自己中意嘅人嘅話，其實我應該都會幾緊張嘅。即係煙花又係卜卜跳，因為我心入卜卜跳咁樣，幾完美呢件事。好啦，所以咧，而家麗英出咗呢首歌啦。如果出年啊喺啲夏季嘅時候咧，有人約麗英去嘅時候，就你自己小心啲，要揀選下究竟對方有冇啲咩目的啦。即係一應承咧，其實都代表你都行多一步㗎啦，行多咗步㗎啦。可以咁講啦。或者你由細到大啦，睇日劇也好，動漫也好，有呢啲場景咧，你總會幻想好多。現在我哋就係俾你投入呢一首歌。如果真係真實地發生，你覺得會係點嘅呢？係首先對方約你，喂，幾時咧就有花火祭喎？咁你會點樣去準備呢一件事？甚至去到現場爆到幾多分鐘嘅時候，你就開始佢講未呢？如果對方又未開口嘅時候點？而家就俾你有一個麗英嘅場景、麗英嘅幻想，呢件事應該係點樣發生嘅？嗱，我覺得咧一定要入鄉隨俗先啦，即係因為花火祭咧一定要着浴衣啊嘛，咁我一定會揀一件我自己中意嘅浴衣。咩顏色？係藍色咯，我會揀，係啦。你以為粉紅色嗰啲啊？係咯，我以為你淨識一個浴。藍色啊！之前着過粉紅色，我覺得咧太細個啦，我要做一個成熟嘅女人，咁所以要藍色好似啱我多啲。好，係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即係對方都要嘅。想聽叱咤樂壇更多嘅內容，你可以喺手機嘅 Hong Kong Tuber App 同埋8819035.com，逢星期一至五中午12點免費收聽直播。男士嗰套都要着住嘅，好似比較少啊佢哋，通常你想唔想？你幻想啊嘛，幻想啊，係啦，你冇理由你自己着㗎，㗎，你準備定一套俾佢啦。咁梗係一套啦，一套一人一套女裝浴衣，係啦。跟住然之後，我仲要加翻啲即係時下好時髦嘅元素啦，即係少少lace 咁樣啲，係啦，會有呢啲咁嘅掛隻公仔出嚟嗰啲係咪？係啦，同埋佢哋而家唔興着木屐咯，因為咧隻腳會痛啊，所以會着一啲即係膠鞋啊 cross 嗰啲咯，係啊，係潮嘅打扮嘅要，係啦，嗱幾有幻想啦，佢證明佢真係諗過。佢 ready 噶啦，其實有人約佢去。之前都有經驗去過嘅。咁跟住咧？跟住嗰陣時就係同一班 friend 一齊去啦，同時我哋去咗大阪個朱明村花火祭，係好靚嘅，即係嗰個雖然我哋中間出咗少少意外，因為有個 friend 咧話要帶我去一個隱世地方啦，嗰個係真係非常出色嘅隱世地方嚟嘅，因為隱到咧煙花都睇唔到，跟住之後我開始有啲唔對路，朋友話我哋係咪聽到煙花聲啊？跟住勁驚啦，我哋就即刻衝翻去嗰個朱明村河附近啦，跟住好彩最後都見到，即係最後嗰幾
幾發即係好大好多顏色嘅煙花咁樣咯，即係就變咗另一種，我諗住係浪漫噶嘛，跟住變咗趕頭趕命係咪？唔係爭啲位都冇埋，要喺度爭位啦。但係好開心嘅，真係呢一個係我諗 core memory 嚟嘅，呢個都真係我嘅。咁啊，真係去到煙花嘅現場啦，嗯咁對方又未表示喎，咁點算？幻想啊，呢個幻想幻。想嚟嘅。幻想啊，咁就佢唔表示就要到我表示啦，真係冇計啦。主動啦，主動出擊。咁啊，得唔得都好，都係一個經驗嚟嘅。所以如果佢唔出聲嘅話，其實我應該係比較容易主動嗰個嚟嘅。我真係俾呢個煙花氛圍底下，其實我真係會好大聲咁樣同佢講。我好中意你啊，咁樣咯。係對住個煙花定係望住佢咧？一定係望住佢，會望住佢，一定係望住佢嘅。趁住嗰啲 bling bling 嘅聲，即係睇下可唔可以掩蓋呢4個字，但係其實都想講出嚟嘅。同埋可能講日文嘅係咪啊？如果對方係日本人嘅話，就會咯，係啦。咁樣咯，係預演過㗎，好有畫面啊！好有畫面啊！好 sweet 嘅呢首歌，就係帶住呢個 fantasy， 其實就係錄呢首歌、製作呢一首歌啦。嗱，今次咧就係 Oscar 填詞嘅，亦都揾到 Pandora 幫你去作曲監製嘅。聽講係 friend 嚟嘅喎 ，Pandora 係咪？有冇試過一齊去日本？我哋未，大家去食雞煲。冇錯，食雞煲比較多。我哋都係啲雞煲喜愛者嚟嘅。咁係幾時邀歌嘅？係咪就係錄緊啲牛肉嘅時候就講啦？喂，真係喎！我哋係其實我哋就即係成日食雞煲嗰時都會講下啲唔同嘢啊，即係音樂上嘅嘢。跟住然之後我哋又會去睇大家嘅 show 咁樣。咁我哋都話咧，不如一齊整首歌咁樣啦。咁佢今次首歌其實好雀躍，好開心㗎嘛。咁啊，Pan佢哋嘅風格就係都係好有節奏感啊，好 playful 嘅。係啦，非常之開心嘅。咁我覺得哇，呢個真係我哋命中注定咗一氣要一齊整嘅呢一首歌係。即係一嚟已經有呢個歌名㗎啦。未呢個未有嘅，未但係嘅自己覺得係命中注定。冇錯，呢個係一定係佢哋嘅。咁你真係正式邀請嘅時候，咁係你開口定係點樣㗎？係我開口㗎。咁有冇話要首咩類型嘅歌先？佢哋都好多唔同嘅類種，開心佢哋都好多唔同嘅 groove 㗎嘛。我想要啲多啲節奏感㗎咯，跟住同埋希望可以同現場觀眾一齊玩嘅。咁所以喺即係個 pre-chorus 嗰度，我覺得都係呢首歌特別之處，因為好似佢哋嗰個緊急應變逃生法咁樣，即係有少少好似打 call 咁樣嘅。咁我都特登同 Oscar 即係我填詞人講啦，跟住佢話可唔可以，我就同佢講話中間 pre-chorus 嗰個位其實可唔可以多啲重複嘅字眼咧？咁樣嘅話，大家現場就跟得到，就一齊喺度唱啦，咁好開心咯！好有畫面喎！而家佢好似暗示緊即將開 show 喎，係咪㗎？呢個就大家可以睇住我 IG 嘅 cover 先啦，即係都有好多唔同嘅嘢可以 show 俾大家睇。總之儲定先啦，終有一日用到呢首歌喺現場同大家一齊玩嘅。好啦，隔咗幾耐之後 Pandora 終於抌一首歌俾你咧。隔咗幾耐，其實好快啊！大家行雲流水，因為我哋都真係一齊開咗個會嘅，咁佢聽晒我講啱啱同佢哋 share 嗰個，即係一嚟先有呢個畫面先㗎，有呢個古仔先。係啊，跟住佢哋又好有呢個少女心啦，即係阿勤嗰啲好阿勤。佢係最多上親嚟又話發夢見到蝴蝶啊，跟住又唔知見到燕子嘅時候又點啊？係咯，跟住好多畫面嘅佢。好佢哋都即係幾理解我嘅嘢咯，跟住我就覺得好開心啊！即係出到嚟個 melody 已經係一聽我已經覺得好中意啦，都唔使有任何改動嗰啲啦。係，佢哋真係有一顆少女心喺度。哇！真係一聽就想跟住去喐下跟啊！命中注定要揀呢首歌我都話。冇錯啊，我都覺得㗎。係啊，一收到嘅時候就係你頭先呢個樣啦，係嘛？已經不斷喺度喐身喐勢啦，再加上聽落去係好日系啊，feel 到你填日文歌詞落去都係命中注定。呢個係嘅，所以我都即係自己都同緊一個朋友一齊填緊呢個日文版啦，但係就幾時出咧就未定嘅，係啦。但係日文版嘅內容咧係咪都係講愛情㗎？都係同花火仔係有關咯。花火仔嘅都係關。OK，咁啊嗱 Pandora 咧就整咗呢首歌俾你啦，咁啊聽講 Oscar 都一齊開會嘅喎，係咪啊？已經度定晒究竟點樣將你呢個花火嘅故事幻想放落去咯。係啊，本身我都有諗過，其實。因為呢首歌其實都係啲好少女心嘅嘢啦。我嗰陣時就問我 Oscar 話 ：Oscar 你有冇呢個少女心？哇！你挑戰佢，我想知佢答案係乜嘢？佢少女過你，我懷疑。佢已經用咗呢個作品説話，即係佢完全填到我呢一個少女嘅心情出嚟。你有冇諗過自己填㗎？
開頭我都有嘅，我試過填少少啦，真係覺得唔得啦，真係自己嘅寫詞嘅造詣都仲未夠 Oscar 大哥高，咁所以我就覺得都係交翻俾 Oscar 啦，呢啲嘢慢慢嚟啦，唔急嘅。交到嚟之後，你覺得點樣可以睇穿 Oscar 嘅少女心咧？有冇邊一句歌詞嘅時候？我估一杯酒一起分，藐視了祭典中10萬人，即係全部人咧都不放在眼內，我眼中只有你。係啊，呢個好型啊！我就係所以我都特登揀咗，我真係中意藐視了祭典中10萬人嘅。另外就係係咯，其實言兩久等得一文，因為我自己填嘅時候咧，跟住我自己其實都係嗰個位度寫咗一文嘅，即係我哋係不謀而合。哇！係啊，偷偷寫一寫先。係啊，冇錯，好少女啊！呢件事正啊！喂，其實你個幻想應該描述得好仔細俾 Oscar 喎。佢其中一句歌詞寫咧，願埋場 show，企埋個肚，行唔行埋嚟咁樣。呢個咧就係幻想埋個情景喎，直頭。我諗 Oscar 都真係好知道我性格嘅一個人嚟嘅。咁可能有即係睇翻之前啲作品啦，有美男子圖鑑啊咁樣，跟住佢都知我嗰啲係有啲主動啊，希望有啲少女心就係你快過嚟啦，有嗰種拉鋸嘅感覺。仲有攬得超實。絕無疑問，好一嘢攬主動啊！呢件事，即係完全係唔抹嘴使面，你頭髮痕痕地咁樣撥一撥啫，即係佢唔係嗰種收收埋埋啊、尷尷尬尬嗰啲喎，feel 到咧你去到嘅現場咧，你仲唔係主動出擊啦，直頭係，因為首歌其實都係有少少即係講緊嗰個內心嘅好澎湃嘅感覺。所以我又特登即係將佢同呢個花火連埋咗啦，係啦，因為嗰種想表白嘅心情其實同煙花嘣綻放嗰下，係時候啦，爆出嚟啦，係啦，好似。好啦，今日拎晒呢啲嘅元素入錄音室嘅時候，係咪好易唱出嚟咧？有冇着咗一套浴衣去唱咧？咁啊冇嘅，但係今次都係第二次同小童合作啦，跟住然之後佢係反而冇咩好特別話要我點樣嘅，佢就係話你要感受呢首歌，你要 feel 多啲，試下諗下阿 Tony 點樣唱，阿勤佢哋點樣唱啦咁樣，咁我就諗下佢哋表演，佢哋係摁住嘅，咁所以今次我就真係跳住咁樣唱呢一首歌，都解鎖咗新嘅讀音方法咯，即係原來跳住唱咧係真係會融入多咗首歌，即當 live 咁樣嘅咯。係啦，個節奏感係再好咗啲嘅，同埋因為今次真係我第一次錄呢首歌咧，錄到抹汗，之前都未試過抹汗，就即係出咗好多汗，太熱啦，係啦，件事好滾動啊，冇錯啊，同埋原來唱 live 嘅時候都唔使咁驚咯，都可以比我想象中喐多啲咯，我覺得係開心。哦，咁小童俾你嘅指引就係你放盡咗咁去唱啦，好開心咁樣去唱就得噶啦。係啊，同埋小童係我嘅呢個笑話 die hard fans 咯，即係我講嘅，因為我次次講一啲好好笑嘅嘢，佢都會笑咯。跟住我以為你話俾反應你，唔係幾好笑，佢都好笑。佢就係應該係咁樣啊！我諗佢同 Pandora 或者 Oscar 平時講呢啲咧，佢哋冇反應嘅。但係阿賴影彤咧就乜都笑，好支持。係啦，所以喺呢個開心嘅氛圍底下錄就錄到呢一個作品咯，我都好滿意。MV 咧應該係今晚8點鐘就會推出啦。喺香港拍定喺花火仔度拍㗎？喺香港拍嘅。哎呀，香港唔可以放煙花㗎喎，咁點算咧？所以我哋用咗一個特別嘅方法呈現一啲煙花出嚟。有冇男主角㗎？梗係有啦。有哇！係一定要嘅，真係。麗影 MV 必備。冇錯，必俾一個靚仔。有自肥。識唔識㗎大家？呢個識㗎。男主角哦，係驚喜嚟嘅。算唔算驚喜咧？其實大家都見過我哋嘅。OK，所以今晚睇到啦。冇錯。你會唔會排舞嘅呢首歌？呢首歌啊，有 dance， 有 dance， 忍唔住喺度跳咯，自己。係啊，我啱啱都係聽緊首播嘅時候，忍唔住跳咗少少舞步。即係應該就會係呢一個㗎啦。冇錯。我哋可以學定下，遲啲就會出 dance challenge 啦。另一個問題咧，既然同平記合作得咁開心啦，又咁 friend 啦，會唔會有一個 crossover 合唱版咁樣咧？我哋係有嘅。真係啊！係啊，我哋會有個 cover 咯，大家之後可以留意下啦。叱咤樂壇繼續陪你熱鬧樂壇，即刻 like、share、comment， 再喺 YouTube 撳着個鐘仔訂閱啦！想隨時隨地聽翻精彩節目內容，快啲訂購商台節目重溫啦！